咁今日點唔係？因為點解我最耐冇更新就係因為最近咧係諗唔到題材，係啦，所以咧我咧就一定係冇最近咧係好有排冇更新嘅。咁今次終於更新啦，唉，都要等好耐。咁今日咧就係講呢個啦，我咧就唔會再講咩啦，就係電腦澳嘅 EMBC 啦。我覺得咧，其實咧原本我係唔想拍，冇得拍嘅，但啱啱好經過微影啦，就揾到呢架嘢，我就決定買咗落嚟啦。咁咧就原來限定，明啦，上面有啲字，然後 KMB， 然後就有個呢個微影嘅 logo。OK， 有 KMB 嘅，咁我攞個架墊拆開佢先啊。OK， 等下先啊，我拆開嗰個盒先。我攞佢隻喺度，請大家等一陣。好，攞到啦已經，拆咗出嚟啦。哇，倒出到，哎呀，我攞咗呢張嘢先。好，要到佢出嚟啦。咁咧，成架車咧就大概而家未拆嘅。咁如果你包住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就好似係一個油漆油，唔到焦，係啊，油漆油嘅，即係好似普通咁。咁又拆咗個包裝咧，就好特別嘅。大家如果你哋我估咧，如果你哋知道電動車嘅你應該知道個樣嘅，所以我唔會多得講啦。好難真係好散開，好實。OK， 哇，閃嘅根本。然後呢個材質咧，我覺得咧係摸落去咧幾以前嗰個光滑好多嘅。我以前嗰啲光，呢個係光滑好多，我覺得。然後路線，唔到焦嘅。我開等先，得啦，就係168R 元朗西路線嘅，係。然後車尾咧，我就覺得其實呢個頭係覺得都幾靚。又冇咩㗎啦，不過都幾反光喎呢架。咁我就熄咗個光先，費事着火。咁我就攞另外一格嚟比較下咯。OK， 攞咗嚟啦。咁咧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咧就蟹蟹地嘅，呢個咧滑捋捋嘅根本嚇。不過呢度都會留手啲毛，都有缺點嘅。呢個咧就好容易留手指毛。呢個並且咧反光咧，我覺得咧就好大幾犀嘅反光。啲反光嗱，睇下我喺呢邊咧已經有啲反光啦。咁大家呢架嘢，我記得應該之前介紹過嘅。
中國嘅，係都係冇咩嘢嘅，係咁噶啦。唔知呢個新啲，呢個呢個新，因為我記得 E400，呢個應該 E 幾度啊？應該啲歐4啦，應該好唔晒。好，總之我覺得呢一架嘢咧，其實係好特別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好，並且呢個仲有一個特點咧，就係咁嘅。呢個咧係滑溜溜嘅，冇嘢嘅。嗰啲褸啊，應該嗰啲塵啊、指紋啊嗰啲咯，都唔麻煩。而呢一個咧就唔係有啲鞋地啦，冇咁滑啦。我所以覺得呢個 Sony， 哇！OK，咁今次就講到呢一度，下一次咧就可能會少啲最近咧可能會少啲更新嘅，因為咧而家係有一個問題就係題材短缺啦。啱啱有人講話，好講到呢度，咁下次再見，Goodbye。